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 FanPower L 八字分享。咁上一集咧，我就講咗阿陳茵媺嘅八字啦。上一集嘅 view 數咧都相當之好嘅，咁我都係非常之感謝各位網友同埋朋友嘅支持啦。咁但係咧上一集咧，我就竟然咧係上嘅時候咧就冇撳到嗰個廣告喎。咁所以咧，大家睇完今集之後咧，如果大家仲有啲時間嘅時候咧，就不妨都去睇多一次陳茵媺嗰集啦。多謝大家先啦。咁我哋今集咧係會講阿陳豪嘅，咁因為咧講咗陳茵媺咧，都不如講埋佢老公啦咁樣。咁我哋呢一個咧就係阿陳豪嘅八字嚟嘅，咁佢就係咧辛亥年啦、壬辰月啦、辛未日嘅。就咁樣睇呢一個八字咧，其實就同阿陳茵媺咧，唔係話真係有一啲好特別嘅三合六合啊咁樣。咁但係咧有時咧人嘅相處咧都係講緣分嘅，咁同埋咧阿陳豪呢一個八字咧，如果我要去估一個時辰咧，我會估係月尾時嘅，即係咧佢係應該係有偏財透干嘅，自己辛金就坐未土啦，跟住月支咧係辰土啦，咁佢印星好旺啦，仲有一個比肩透干啦，咁其實佢係一個身強旺嘅八字嚟噶啦。身強旺身旺而泄咧，咁佢所以就用到食傷，所以咧佢就呢世人咧，其實就係嗰個演藝事業咧，就係帶俾佢個成功啦。咁但係我覺得咧，既然佢要用食傷嘅話咧，佢都係應該係有一點偏財星透干啦，咁就食傷生財，咁就會個格局就會靚好多啦。咁因為咧，始終佢咧都係一個喺演藝裏面都係搵到錢嘅人啦，仲可以養一個咁富貴嘅老婆啦，又可以去開呢個咖啡店嘅生意咧，咁佢真係搵到錢嘅。咁所以咧，佢應該係咧會有偏財星透干食傷生財咁樣嘅。咁因為咧喺上一集咧，我去估陳茵媺嘅時辰咧，咁我就係估庚午嘅。如果嗰個時辰係咁嘅時候咧，就會係咧個時柱嗰度咧就係天合地合啦。可能呢個咧亦都係一個緣分嘅所在嚟嘅。咁但係我哋而家咧都係講翻阿陳豪嗰八字先。咁佢咧就身旺啦，偏財透干，咁財都重嘅。其實佢啲財都收埋喺地下，又有財星透干，咁佢亦都係坐呢個木庫啦，未土係木庫啦。佢既然係偏財喺原局裏面咧，佢其實咧娶一個咧咁細嘅老婆咧，年紀咁細嘅老婆咧，都係啱嘅。始終咧未咧，如果佢真係呢個時辰咧，咁佢服任咗呢個妻宮啦，喺嗰個夫妻嘅相處上面啊，都係可能會係有啲代溝啊咁樣啦。咁然之後咧，我哋會講翻佢嗰個行運啦。咁佢咧94年咧23歲咧開始行呢個己丑大運啦。咁亦都係喺呢一柱運裏面咧，一上運咧，其實佢就已經入行啦，演出呢一個電影咧《晚九朝五》咧，仲係做主角。咁亦都係有啲比較好出色嘅表現嚟㗎，以一個完全未演過戲嘅新人嚟講。咁雖然咧嗰套電影咧令到佢係有啲明星啊，但係咧其實咧就唔係話真係好有實力嘅，因為始終係完全係新人啦。咁而且咧之後佢喺電影界咧都係比較係浮浮沉沉啦。佢係真正去上位嘅時候咧，就係反而係入咗 TVB，演呢一個電視劇咧《洛神》入邊曹丕個角色咧係非常之出眾嘅。咁佢就真係咧喺02年裏面咧就係大熱啦。咁我哋會睇到咧佢就係咧傷官透干，即係佢嗰個用神透干，傷官生財，咁所以咧佢嘅才華咧就得到發揮啦。咁我哋會留意到咧，其實佢呢個大運咧同呢一個日支咧係丑未相沖嘅。咁除咗話咧係呢一個姻緣啊，可能係會有拍拖啊呢啲咁嘅情況咧，其實咧日支受沖嘅時候咧，亦都係會代表咧呢個係一個人生裏面咧比較轉折嘅階段。而佢咧就喺呢一個大運相沖，但係咧日支係相合，因為咧呢一個02年嘅午火咧係午未相合嘅流年裏面咧，就係做咗佢呢個事業上面嘅第一次嘅起步啦。咁然之後咧，其實咧佢嗰個無線一線小生嘅地位咧都係非常之穩固啦。咁我哋會睇到咧，佢就行呢個戊子大運啦，同埋之後14年開始嘅丁亥大運，咁全部咧都係咧子水係帶桃花啦，食神帶桃花啦。後尾14年開始咧，呢個傷官亥水咧亦都係帶沐浴。佢本身係要用食傷啦，食傷係代表演藝啦，而佢嘅食傷咧係更加係帶呢個桃花沐浴呢啲桃花星嘅時候咧，咁就係對於佢嗰個演藝事業咧就係更加有利嘅。所以咧佢其實喺呢20年裏面咧，
個演藝事業咧就相當成功啦。咁但係咧，我哋都知道咧，陳豪咧其實係20啦同埋21年咧，係因為嗰個疫情咧，令到佢嗰個演藝事業啊，同埋呢個咖啡店嘅生意咧，都係好大嘅損失啦。咁佢就係有一個經濟上嘅困境喺度嘅。咁我哋會睇下20年咧會係好少少，因為仲有食神，但係咧天干咧月根相合，即係已經係合咗佢嘅財星啦。咁所以咧佢喺嗰個事業上咧個財運上咧都係會唔好啦，咁都係會有啲影響嘅。咁更加上咧，呢個21年嘅生肖咧，應該呢一年咧就係更加嚴重啦。因為丑未沖啦，沖妻宮啦，可能佢同佢老婆咧感情上面啊，都係會多咗拗撬啦。其實上一年咧子未傷害咧，同個妻宮都係子未傷害咧，佢哋呢2年咧嗰個夫妻感情咧都係麻麻地噶啦。咁而天干咧係行比劫嘅時候咧，會對佢嗰個財運咧係會有啲影響嘅。咁但係咧，佢2024年咧係轉一個新嘅大運啦。咁就係呢個丙戌大運嘅。咁其實咧，佢嗰個食傷嘅30年嘅方局咧就行晒啦。咁佢之後咧就會係行呢一個金方局啦。金方局咧對於佢嚟講咧就都係麻麻地啦，因為佢始終咧本身已經係身好旺啊。而佢呢一處大運咧，丙火呢一個官星咧，就其實同佢咧就係傷官見官啦。咁同埋咧就係咧地支咧，亦都係咧同呢一個月支咧。係辰戌相沖嘅。咁其實月支咧都係一個家庭嘅宮位啦。咁佢加上咧呢個妻宮咧，亦都係咧同呢個大運地支咧係戌未相刑。咁所以咧，佢喺呢一處運裏面咧，嗰個婚姻咧，其實都係要比較小心一啲嘅。咁我哋咧知道佢咧嚟緊咧係行呢個巳午未嘅火方啦，25、26、27呢3年。咁其實咧火咧就對於佢嚟講係官煞啊嘛，官煞咧過重嘅時候咧就係代表壓力。雖然我哋喺之前陳茵媺嗰個八字度睇到咧，好似呢3年咧佢嘅婚姻都仲係冇乜問題，但係喺阿陳豪嗰邊嚟講咧，其實咧我哋會睇到咧佢嗰個壓力咧都係會相當之大嘅。咁但係你話佢嗰個婚姻咧係喺幾時咧會更加會有一個比較危機嘅出現咧？咁都係喺呢個29年嘅己酉啦，或者係呢一個30年咧嘅庚戌咧係更加大機會嘅。咁因為咧就係呢個月根相合啦，呢個流年嘅庚金咧就透出嚟，就可以合到呢一個財星啦。咁同埋咧就係呢個辰戌咧又相沖呢個月支，同埋咧戌未相刑，咁又係咧刑動咗呢個妻宮，咁變咗喺個婚姻上面咧就係比較會唔穩定啦。咁同埋咧，我哋之前咧係睇呢一個陳茵媺八字咧，都係覺得佢咧29年嘅己酉咧，因為卯酉又沖一個七殺啦，即係沖佢自己嗰個夫星咧，亦都係伏吟咗夫宮咧，都係會呢一年咧係會較為係喺個婚姻上面咧可能會出現少少問題嘅。咁咧即係其實同阿陳豪咧都接近啊，即係都係29啊30呢啲時間咧，對於佢哋個夫妻嚟講咧個壓力咧都應該係幾大嘅。之後行嘅大運咧就會係月酉啦，同埋甲申。喺呢個時候咧，呢個天干咧有財星透干啦，咁都係傷官去生財啦。咁佢應該咧嗰個經濟個問題啊狀況啊又會好翻啲嘅。但係咧喺地支度咧都係麻麻地啦，因為始終咧比劫嚟講咧都係未必係啱佢用噶啦。佢咧都係其實本身身已經好旺嘅。咁我哋咧今集咧就嚟到呢度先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